平安夜快樂，就到聖誕節啦！每個人都有唔同嘅願望，有人希望同情人或者屋企人過，而我呢，就希望喺平安夜呢一日做一件有意義嘅事，就係聖誕送暖。位於元朗粉錦公路嘅過渡性房屋雙魚會，全村有530幾戶單位。大埔雲福苑火災之後，呢度就安排咗大約100個單位俾有需要嘅居民入住。目前就大概入住咗50戶人。趁住聖誕佳節，由居民組成嘅義工隊就舉辦聖誕送暖活動，為居民送上祝福。點解會有今次聖誕送暖活動嘅？咁啱啱都過咗冬至，嚟緊又到聖誕節，天氣又會凍喎。咁希望呢，透過今次嘅送暖活動，我哋會派湯水。咁希望我哋街坊飲完之後呢，個心都會暖一暖，同埋咧感受到我哋唔同嘅關心嘅。你哋做咗啲咩準備呢？咁我哋雙魚會都有好多唔同嘅街坊義工啦。咁平時我哋喺街坊裏面啦，咁都會有唔同嘅訓練。咁然後而家呢，佢哋都先約佢哋琴日去買餸。咁到今日啦，咁我哋一齊街坊都煲緊湯。咁希望呢陣間嘅時候啦，可以一齊去到再分發一啲唔同嘅湯水俾我哋嘅街坊嘅。今次有幾多義工朋友幫手呢？今次咧大概都有6、7個義工左右啦。咁其實我哋本身義工都有30、40個義工嘅。咁今次都有6、7個義工，佢哋都好踴躍嚟到參加。咁希望都可以將呢個祝福送俾我哋嘅街坊嘅。關太要煲幾多煲湯啊？要煲2煲啊，因為而家我哋都多咗好多街坊啊，起碼個半鐘啊。個半鐘啊，咁啊煲完又要焗下佢咁樣。呢個就批皮係咪？呢個係啦，呢個就斬件。平時鄰里嘅關係係點㗎？啊，好好㗎，我哋和諧共處。經常得閒咧，又去飲茶啊、行山啊咁咯。得閒就落嚟大班街坊啊，傾下偈啊，咁啊聯繫下感情啊咁啊。今日煲湯準備俾啲街坊啦，你而家心情係點咧？我覺得幫到人哋煮啲嘢食俾人哋，人哋覺得又好開心咯，自己又好安慰。梁生今日咧，你係負責做啲咩啊？煲個湯咯，豬骨蘿蔔粟米湯。點解會幫手做義工嘅？因為咧我都好中意幫人嘅，同埋幫到人我都會自己高興啲啦嚇。點解會揀煲湯嘅？咁煲湯啦，其實咧中國人我哋最中意都飲湯㗎啦。咁同埋咧都天氣都凍啦，咁其實飲翻一碗熱辣辣嘅湯，其實都好暖粒粒，好窩心嘅。咁所以我哋都好想透過派湯嚟到去祝福我哋嘅街坊嘅。一陣派湯活動會點樣安排呢？咁我哋都有幾部分嘅。咁首先啦，咁我哋都會喺社區客廳裏面，咁街坊呢就喺入面嚟到派湯。咁我哋都會有宣傳，叫啲街坊落嚟飲湯嘅。咁另外啦，咁都照顧到一啲行動不便嘅街坊啦。咁我哋都會有義工一齊去送上門敲門派湯俾街坊。咁希望佢哋都可以咧好方便咁樣去飲湯，同埋去感受到我哋嘅關懷嘅。我哋煲完湯啦，而家咧就準備去義莊度派湯啦。而家喺度住啦，即係住得慣唔慣啊？慣啊！喺呢度即係又靜，我又瞓得到。環境好清靜。咁而家同呢度嘅街坊熟唔熟啊？會唔會有時都約埋一齊傾下偈食或者食下飯？冇啊，不過咧就見到面咧就有打招呼啦，個個都好 nice 啊，即係都好好啦，點下頭嗌早晨啊，有陣時見到都有兩句嘅，即係感覺好多人關心自己咯，即係有即係有啖湯飲下咧，個人好窩心咯。試下啲手勢啦，一睇就知靚嘢啦，都試試啊。小心熱啊！多謝多謝。住咗差唔多1個月就而家可以好啲，即係適應啲唔得。初嚟真係唔慣。啲義工就特登煲咗湯送俾你哋啦，你個心情係點咧？真係好多謝佢哋，好開心。今日能夠同一班街坊一齊做義工去煲湯送湯，我覺得非常之有意義。希望能夠喺呢個節日為啲街坊送上一點溫暖。